Hello，大家好。而家嚟教你哋點樣用 Quick AI Scan 通過 WhatsApp 嚟 send file 嘅。首先你哋要 login 咗 Q&E account，之後走嚟下邊嘅 AI and Automation，撳咗之後再撳呢個箭頭或者 click 下佢，你再揀 AI Quick Scan。撳咗 AI Quick Scan 咗之後，再撳三個點呢度有三個點嘅左邊最拉尾三個點，然之後撳呢個 Quick Scan Setting，撳咗之後你就要add phone number，如果嗰個電話號碼係新嘅話啦，add phone number 就係呢度你哋放咗你哋嘅 contact name 同埋佢嘅電話號碼，電話號碼一定要包括到 plus 馬來西亞即係加6喺前邊，然之後先放你對方嘅電話號碼，再放佢嘅名，再撳 OK 之後，你就可以 copy，你確保呢度有加到咧佢嘅電話號碼喺呢邊，加咗之後，呢度有得 search 到佢電話號碼出嚟係咪？等我比如講我係 search 呢個係有嘅，係有我嘅係有電話號碼喺表，之後你再撳 copy 個藍色嘅電話號碼，再走嚟你哋嘅WhatsApp，不過比如講呢度我 add 一個新嘅 chat，或者你哋去翻你哋嘅WhatsApp web 都得嘅。之後你哋 paste 咗呢個號碼，佢就會出現 Q&E 嘅 logo，你再 click 翻落去，之後你就可以喺呢度 upload 你嘅 document。邊度 upload 咧？打個比喻講，我喺呢度，我有一個 folder，我係 upload 入去呢度嘅話咧，我就可以 select paste 落嚟，撳 enter，大概等一下，佢就會出現 one document uploaded to 你嘅公司名 ，you can check them in Quick Scan。講我呢度 upload 咗2張，佢就會出現2擺呢個 message。之後你再翻返嚟你哋嘅 Q&E account，呢個 close 咗佢 ，close 咗之後，你再去翻右邊嘅3個點，再撳 reload，你就會見到佢呢度有2個 WhatsApp 噶啦。呢個係上嚟嘅，之後你就可以 tick，如果係呢張第一個嘅，呢個係第二張，你就有睇到2個 different document selected，你就可以 convert，撳 convert，你可以 convert 去你嘅 purchase invoice 或者係 sales order 或者係 bills。得個比如講，我而家將呢個係要 convert 去 bills 嘅嚟講啦，或者係 purchase invoice，我撳 purchase invoice。就好似以前咁樣，你再揾翻你嘅實體歌，知你嘅跟住打，再撳 convert 就可以 save 喺 Q&E 裏邊啦。唔該。